最基礎嘅嘢做好啲俾大家睇。咁我會希望呢支咪可以陪住我唱好每一首歌。你覺得呢幾年間自己有冇咩成長可以分享一下？哦，嚟啦，心情環節係嘛？心情環節，我使唔使幫你拎住呢支先？心情環節，其實我真係每次都冇乜特別去諗，因為我覺得我都係想根據我當下嘅心情，睇有啲咩想分享俾大家。係咁啊，好開心啊，係咯，我覺得出道第7、第8年都真係好，時間過得好快。頭先入咗呢一行之後，見到好多唔同嘅事情，係亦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。咁啊，自己一直都學緊點樣去處理好多嘅問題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好多位，我覺得我自己都未處理得好好嘅，係我覺得令好多在座嘅各位，可能同大家講你中意姜濤嘅時候，多少都會有啲身邊人都會話要追姜濤咁樣。唔會㗎，唔會啊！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係好對唔住大家嘅，我覺得自己都有相當嘅程度需要去做好啲咁啊，係咯，我都希望大家照顧好自己身體，唔一定話每一次咩 event 咩你哋都要出現。其實我好想同你哋講嘅就係，你哋每一個人自己先係最緊要，我唔係最緊要。我好想同你哋每一個人講，真係因為我希望我哋出現係可以令到你哋自己變成更加好嘅自己，係啊，而唔係好多時候為咗去好辛苦做好多嘢，但係忘記咗自己。所以我會知道你哋喺度就得㗎啦，所以係將你哋擺喺自己第一位。OK，好啦，係咪踢歌嚟用？等一陣我哋。